咧吓？我等咗3個時辰啊，都未出嚟嘅。平時人類個時辰都係出嚟，走咯。啲垃圾放喺門口。啊！係啊！哎呀，搶啊搶啊！我睇到先啊！哎呀！我終於揾到唐伯虎嘅墨寶啦！我追老師啊！追翻我啊！我揾老師。一碟豉油夠唔夠飲嘅先？慢慢嚟。少爺啊，出邊好多人求畫，真係唔理佢哋啊！今日我冇乜心情畫畫，同我醒多2籮垃圾佢哋算。係少爺，祝公子。唉，堂兄，誒，祝兄，堂兄救命啊！睇嚟祝兄梗係輸錢輸到乾乾淨淨定。生我這父母都知我這堂兄啊！江南4大才子之中，就以祝兄你最為灑脱忠恩皆知。所謂風吹雞蛋學財散，人安樂，乃係祝兄你嘅座右銘啊！唉，過獎，但係俾堂兄嘅風流不羈，小弟真係有如天淵之別啊！只不過祝兄你隔日100幾廿兩咁輸完走嚟嗌救命，長此以往唔係辦法喎。哎，有見地，小弟有見及此，所以呢次破釜沉舟，一次過輸晒我1成可以輸嘅錢，整整係30萬兩。所以麻煩堂兄畫翻30幅畫，以嚟填債救命。明白。阿水你出去先。係，少爺。撲你走街啊！當呢度善堂啊！仲要我畫30幅，冇得傾。哎呀，冇咁啊，係我衰啦！我而家鳩頭認錯，你唔念下當年僆仔送我隻本玉蒲俾你夾，你都念下呢幾年我同你賣畫賣到冚家富貴啊！放喺出邊有成幾兩有喺出邊畫，如果3獎我攞唔到30幅畫就劈我個記錄啊！你幫唔幫先？3獎？嗱，我話做兄弟嘅唔睇你嗱，我即管喺靈堂同你寫副眼戀，一係死有餘辜，一係死不足惜，你是但揀佢啊！哎呀，伯父啊，你唔好咁住好嘛，最多我發毒誓，如果我再賭錢嘅話，我就俾天下最醜樣嘅女人日夜輪奸至體無完膚，搖搖欲墜為之，咁得未啊？咁悲壯嘅毒誓你都發得出？好，我即管救埋你呢次啊！人嚟，文房4寶時候。台北嘅忠肝義膽合骨丹心，廢話少講，除衫。除衫？喂，搞邊科啊？認真神乎其技，真係俾你打死都抵啊！叫咩名堂啊？巴閉啦，係叫做紅纓展翅，氣吞天下圖。呢度1幅已經抵償到你30萬兩，請你又唔好再嚟煩我。你一定，不過更佩服堂兄之處係要將我胸前雙點作花，雙掌作樹，屁股畫石，
前足作雲，後足作山。哎呀，嗰隻鷹又用我身體邊部分勾出嚟啊？係用閣下嘅子孫根。哎呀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雄渾激情勾出咗佢嘅神韻啊！只不過係鷹嘴上面擔住嗰條蟲仔啫，何來雄渾激情之有？都好，識轉彎。唐伯虎於明憲宗成化6年庚寅年壬月壬日壬時出世，故名唐寅。因人屬虎，故又名唐伯虎。唐人聰明絕頂，號稱詩畫雙絕，位列江南4大才子之首，為當時男女老少所崇拜嘅偶像。而最為人津津樂道嘅，乃係相傳佢擁有8位天姿國色、溫柔賢淑嘅嬌妻，仿如神仙美眷，羨煞旁人啊！舉手，要唔好百幾人喺身度啊！攞住嚟頂住先啦！有冇搞錯啊？即咁少，磅水啦！我走啊！你咩水泡？玩啊！洗牌啦！死慘啦！波波你贏㗎，7天啊！之所以話你啲懵啊，佢哋叫做旺啊嘛。一日打落你啊！幾位娘子有雞翼食啦？起埋骨先翻嚟啊，咁耐，擺定未？擺定未？快啲啊！唉，得啦，吹兩條咩？我幅百花爭艷哎圖，呀，喂，家陣只係剪箭台啫喎，唔使炸型啊！你家陣未死啊嘛？梗係唔係話個第福咯？但係咪講咁多啦，猜翻版先。財三七仔人4塊半，有喂左手啦，真係嚟玩牌啊！要日日啲生失啊，真係。喂，哎呀，做咩啫？我本詩集啊！咦，你睇下，張死人台成日鴨公，佔咗一本都唔夠啊！幫我攞多2本嚟用。後門4有殺，專門6殺，手殺咩啊？我幅百鳥朝皇圖，因何故冇咗隻雀頭㗎？做咩咁嘈嘈啫？人哋唔見咗隻一索，咪剪咗隻雀頭嚟頂住檔先咯，大驚小怪。你哋梁生，你做咩啊？媽！哎呀，奶奶吊頸啦！你快啲過去睇下佢啦！開埋副牌先，上天至尊通殺啊！梁生，你傻咗咩？娘親冇用啦，同你娶足8個老婆嚟服侍你都唔滿足，終日愁眉苦面。哎呀，我死咗佢好過啦！娘親啊，你何必咁講？我何曾有怨過你半句得㗎？阿伯父，你正所謂年少有為，事業有成，家財千萬，妻妾成羅，你應該係世上最開心嘅人嚟㗎嘛？我冇話過我唔開心噃。咁點解你成日黑口黑面？係咪嫌啲家嫂配你美啊？娘親你唔明，千金易得，知己難求。我同幾位娘子雖有夫妻之名，只可惜同床異夢。你哋嫌棄我哋啫，咁我哋不如死咗佢算啦。哇！8件一齊掉，何其壯觀啊！你救人啊！家嫂，家嫂，你冇事啊嘛？伯父，你係咪要搞到屍橫遍野、血流成河先至安樂啊？我都冇話。喂我要喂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哋。伯父，你出下聲好冇？唔好嘈啦！係我錯，幾位娘子賢良淑德，持家有道，知書識禮，係我唔識欣賞，我對大家唔住，請大家原諒我。你明白就最好啦。相公，笑翻下咯，笑下啦嘛。我要笑得開心啲㗎。係咯，笑多啲。咦，你睇個衰樣，笑得好夾硬喎。不如氣唔順啦，笑勁啲啊！係伯父，睇下佢哋幾為你啊！以後你就唔好辜負幾位家嫂對你嘅一片苦心啦。夫人啊，寧王派人嚟要見少爺。寧王，寧王而家正圖謀造反，佢派人嚟，唔通想招攬你？點都好啦，你求其同我打發佢走算。
夫人啊，佢哋唐伯虎咧，我哋王爺想請佢翻去做參謀，快啲叫佢出嚟。幾位真係唔好意思，小兒剛患重病，不能見客。靈王好意，心領啦。幾位請回啦。有咁啱嘅？乜王爺請親嗰啲人都話病咗㗎？不過王爺早料有此一着，叫我哋帶埋御醫嚟，等我哋同唐伯虎醫病。夫人，唐伯虎，你又話佢病咗嘅？佢係病得好犀利㗎。病得咁犀利啊，又會有咁好嘅胃口食雞翼嘅？係咯，點解啊？好簡單啫，因為燒雞翼我中意食，但係你老母講你頭塊釘。越係塊釘，之所以越要整多隻。如果而家唔食，以後冇機會再食。你真係做塊釘，我真係就塊釘。如果而家唔食，以後冇機會再食。病到好似唐解元咁好面色都好少有喎。御醫幫唐解元把把脈，睇下佢有幾嚴重。唐解元嘅脈象四平八穩，好正常啊，冇咩問題啊。佢點啊？入得夠啊？試下啦。佢做咩啊？我從來未聽過咁亂嘅脈象啊！你聽到啲乜嘢啊？將軍令啊！咩話？我睇你都係早啲準備身後事吧啦，唐解元，我哋告辭啊！切，早知你咁啊，唔好嘥我哋啲時間啦，我哋走。御醫啊，你救下我！衰仔，跪低！你記唔記得你曾經喺你死鬼老豆靈前發過誓，話唔會顯露你識武功呢個秘密？點解今日又要破戒啊？我記得，但係正話情勢危急，況且我只係用內功改變自己嘅脈搏啫。唔怕一萬，只怕萬一啊！一旦俾唐家啲仇人發現你係霸王槍嘅傳人，你即刻有殺身之禍噶！娘親，我哋唐家嘅仇人究竟係邊個？點解你一直都唔肯話我知？我以前唔話你知，係因為你年少氣盛，驚你自找麻煩。但你而家都咁大個，我亦唔怕話你知。我哋唐家係有兩大仇口，其中一個係奪命書生。當年佢哋二人為咗爭奪兵器譜上嘅排名，決定比武。我恐防奪命書生會出詭計暗算你阿爹，所以一直在場監視佢。等我暗算個仆街奪命書生先。相公，你贏硬㗎，放心啦。高過你，死啦你！咩嚟㗎？豬仔，小心啊！唔得啦，唯有用絕招啦！豬仔，你究竟喺度搞咩家伙啊？小心啊！咪走啊！你講清楚喺度搞咩先啊？我愛你，所以想幫你咋。
幫我咩啊？你灑埋晒啲咁嘅紅豆呢，啲唔係紅豆啊，呢啲係我新發明嘅暗器霹靂雷珠。剔咩力咩雷咩啊？你唔好睇小佢啊！佢爆起上嚟，威力無窮。威乜叉嘢力咩啊？會爆？小喇叭朱西，你係咪想玩嘢啊你啊？書生奪命劍，就喺最危急嘅關頭，呢一啲突然使出世間上最恐怖、最得人驚嘅獨門暗器，將整個局面扭轉晒。開暗器！霸王回馬槍！冇槍頭嘅。點解？怪得阿爹最後都鬱鬱而終。你阿爹估唔到奪命書生連精鋼製造嘅槍頭都可以打斷，所以佢喺臨死嘅時候就特別製造咗呢個堅硬無匹嘅寒鐵槍頭，以防奪命書生趕盡殺絕。但係你話我哋有兩大仇家，另外一個係邊個？另一個就係當年同我爭你阿爹嘅情敵啦，不過佢已經嫁咗人，怕且啊都冇乜機會撞到噶啦。梁真，呢幾日我想離家出外幾日暫避風頭，因為我怕靈王會再揾人嚟找我麻煩。最緊要隨身帶埋支寒鐵槍頭，以防萬一啊！記住啊！由於當年你阿爹打輸咗，所以當今兵器譜上邊書生奪命劍排行第2，我哋霸王槍啊排行第3，小李飛刀啊緊隨第4。縮開隻腳啦！咁排名第1嘅係邊個咧？佢就係小李飛刀嘅娘親，可惜已經過咗身啦。原來就係小李老母飛刀，真可惜。喂，講咁多做咩啊？猜兩板先啦！財財啊，一定中啊！你頂帽有？哎呀，你咁時行開啦！我同奶奶猜啊！好，嚟財財啊，沙灘仔啊，手咁長，奶奶你輸咗啊！有未有？我打你個仆街啊！放我晒我個心又悲，個心又痛，8個老婆都殺呢籠蟲，人家當我享盡齊日福，查實空虛寂寞，兼且凍，兼且凍。睇下，江南四大財即係嗰邊啊！係。哇！雙走飛唔出個五指山嘅。白虎兄，好多人啊！我哋今日江南四大才子嚟到遊山玩水，唔怪得女子咁瘋狂啦。難怪難怪，各位，今日大家咁高興，就不如吟下詩啦。精明兄好提議，文筆兄先嚟咧。強項啊！山下一群鵝，一説聲趕落河，咁啊落河捉鵝醫肚餓。食完翻歸鋤老婆。哎呀，好句啊，好句啊！絕句。真係咁好笑。喂，點解堂兄次次出遊都咁豪情奔放呢？樂極忘形，實在令人羨慕啊！喂，講開就講啦，喺江南論文章，堂兄才高八斗；論丹青，妙筆生花。啲真正嘅假世堂。冇錯，更令人羨慕嘅咧就係佢喺音律方面都好高造詣嘅。咁啊係啊！
古今中外各種樂器，我邊樣唔撚得出神入化？喂，我最近仲研究一種西洋嘅敲擊樂，好使得。有機會可以同大家一齊研究一下。一定喂，嘅我話堂兄最令人羨慕之處就莫過於艷福啦，係人都知堂兄家中有8位夫人，個個貌美如花，國色天香。做人做咗你咁，夫復何求咧？先殺堂人好嘢，有筍嘢及喎。堂兄，你望一望橋頭上有個婀娜多姿嘅美女，隻影形單啊！嚟，不如咁啦，你即場示範你嘅溝女大法，俾幾個兄弟學習咧。咁啊，啲大棒福利冇問題啊嘛。義不容辭啊！係啦。小姐，咩事公子？冇，我想借小姐嘅肩膊嚟搭一下，唔知有冇問題咧？咁點得啊？我係一個黃花閨女嚟噶嘛。我知，我都係應酬下啲朋友咁解嘅啫。其實在下正是唐伯虎。唐咩伯咩虎啊？我都唔識你，你再唔走我嗌嘅。咁咧，我俾1兩銀你係咁意咧。 1兩銀，你當係咩啊？起碼都10兩啦。哇！你都要10兩，唔好去搶。冇錯，就係搶。靚仔攞錢嚟。死啦！知道你咁啊，火！喂，哇，使唔使咁重手啊？搶錢嘅呢條死人妖！嚇！人妖？我啱啊！你揸住！喂！真唔抵，俾佢搶先一步。你睇下，好多人啊！係啊，好熱鬧啊！春香牙香，嘈乜嘢啊？唔好失禮人啊！喂，乜咁樣？借，今日華太夫人美女4香10秒進香啊！聽講個個都天仙下凡，尤其個秋香至散鏡喎。邊個啊？邊個係啊？嗱，嗰邊啊，秋香。屌，普通料嚟啫喎！喂，咁啊唔係喎，伯父兄。須知美女依家嘢咧，同鮮花一樣，需要有綠葉嘅襯托，先得出嬌美嘅。睇多一次啊！靚女。哇！咁睇法真係索到啪啪聲喎！喂，我哋一齊入廟揾着數啦！睇你講啊！強項啊！陣間有機會擁埋去大肆搜掠一番啊！一定啦！試食啲包俾乞兒食啦。係夫人。係夫人。夫人。用啊！小姐啊，咩包都要啊你！唔好惹我煩啊！你嘅，個個都有份㗎。唔好爭啊！哇！
咁你食先啦。做咩？一個唔夠啊？幾多個你？你過嚟啊！呢邊仲有啊！原來當今世上最美麗嘅笑容，就係充滿愛心嘅笑容。我已經揾到我嘅理想，佢就係秋香。咦，小姐拜神啊？好嘅，拜得神多，自有神庇佑啊！我嚟。求神！兄弟，即刻同我追華府隻官船。好啊！嚟，好聲好聲。啊，公子啊，你啊真係識貨啊！咁多船唔揀，你揀中我呢隻船，我出咗名夠快嘅。係嘛？喂，呢個船沉緊喎，你。係啊，沉得快啊嘛！屌你搞啲咁嘅嘢，我趕時間㗎嘛，大佬啊！睇你個樣梗係追秋香姐啊！你又知？你啲咁嘅富家公子，我年中見唔少啦，不過淨喺華府門口啄下揾唔到食嘅。咁你有咩好橋咧？你要諗辦法運入華府至掂㗎嘛！你過一兩條橋嚟傍下身好橋唔喎。係冇，睇下你識唔識做。橋點話點好啊？咁你聽住咯喎！喂，陣間開檔㗎啦，你死人都唔好喐啊！你話將買到啲錢俾晒我，你唔好露點啊！以你嘅智慧，邊人點到你啫？咁啊係。喂，明益街坊啊！嗱，全新第一手好靚孝子大平賣啊，唔買都嚟睇下啦喂！好慘啊真係！靚仔啊，你晨早流流度買新裝褲，好大家利是噶喎。我都唔想㗎。點解你咁熟面口嘅？我哋喺邊度見過啊？係咩？所謂相逢何必曾相識咧？不如兩位姐姐仔可憐下我把啦！真係慘咯！橫掂我哋爭個下人，不如就好慘啊！賣身作冚家，唔係啩？兩位姑娘啊，你可憐下我啦！我冚家六件一晚死晒，身染10級肺癆，半賣半送，你買我啦！石榴啊，睇佢真係慘好多啊！不如都係買佢翻華府把啦。咁就買佢啦。姐姐，我嚟先㗎喎。呢個唔係先後問題啊嘛。係咯，人哋死6件，你先死得嗰1件，我都好想幫你啊，但好難做噶嘛。但係我都慘㗎嘛。咁你咩慘嘢？你晒埋出嚟啊！咁我你睇我幾日冇剪指甲，捆晒黑邊㗎啦，唔通咁都仲唔夠慘咩？旺財，旺財，旺財，你唔好死啊！旺財啊，你跟我咁耐，對我有情有義，肝膽相照，但係大佬未曾俾過一餐飽飯你食，我對你唔住啊！小心啊！
強，小強你點啊？小強你唔好死啊！小強，我同你相依為命，同甘共苦咗咁多年，已經當你係我親生骨肉咁供書教學，估唔到今日白頭人送黑頭人啊！秋香姐佢兩個都咁慘，咁點啊？睇定啲先。哦。妖，阿哥你等陣先，你睇下你身哥頸靚，翻去化個妝先啊！你睇下我銀條鬼命，滿手毒瘡，你夠我慘唔夠啊？喂，兄弟唔好大我，份人唔大得噶喎。大你咪大你咯，你今日逼我係嘛？你今日你慘過你阿吹咩？仆街！哎呀！唔好話你滿手毒瘡啊，今日成個手斷埋，睇下邊個慘啊！你使唔使玩到咁盡啊？直情係嘥你啦，噶吹咩？我跟你個晒啦，仆你個街啦！同我玩嘢，我嘅命都唔要，睇你點大我，邊個夠我慘啊？靚仔，你好嘢，山上有相逢啊！喂，佢而家死咗，我買你啊！係？係。咁要加多5兩銀。哇！你坐地價都有嘅。冇，我想撞埋呢位仁兄啫。真係好人啊，就買佢啦。誒，石佬，你話買就買噶啦，翻入去問下夫人先再算啦。你聽日再嚟過，我去問啦。秋香姐，辛苦晒你。哇！咁小法擺明係挑逗啊！阿媽，我得咗啦。念在你一片孝心，就買你入嚟華夫做下人啦。為期2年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咁咪簽咗份契約先啦。簽緊。好狀元哥，仲唔好仔？新仔，由今日開始你就係華夫嘅低等下人，9527就係你終身號碼，開始做嘢。你做難做似隻雞，俾人鬧仲要開口笑，似隻雞，好好笑。俾人鬧仲要笑笑口，似隻雞，好好笑。1001、1002、1003、1004，睇你做佢咁嘅衰樣，計個老友做你個1、2。燒靚啲啊！左臂通通留俾我。開飯啦！喂呀！機會嚟啦！斷咗線啊！點啊？幾位姐姐發生咩事幹啊9527，快啲同我哋攞翻隻紙鷂落嚟啊！係啊！但我作為一個低等嘅下人，唔方便入嚟嘅。邊個當你係低等下人啫？我只係當你係隻狗咋。哎呀，叫你去攞你就去攞啦。你喺上邊啊！秋香姐，幸會幸會，上次到而家我都仲未人有機會多謝你添，好在有緣千里能相會，你隻紙鷂包在我身上。咁多嘢講去執啦。係嘅係嘅。9527，小心啲啊！多謝關心啊，秋香姐。係啊。9527，你點啊？你冇嘢嘛？我冇嘢，只係斷咗隻手啫。點解咁唔小心啊？只要能夠同你執翻隻紙鷂，我不怕千刀萬斬，甘願勇闖地獄，隔佢一條手臂，何足掛齒？我怪錯咗你啦，對唔住。嗱，我唔准你咁講啊！人誰無過得㗎？唔得㗎，咁算，唔好走啊！
佢喺上面笑咩啊？我睇下你喺度搞乜鬼？咁二姐你做咩啊？快啲落嚟呀！嚟緊。秋香，我嚟啦！靚仔，我收到風，你偷偷地畫佢個樣係咪？細佬生平畫過唔少畫，唔知你指邊幅咧？大家睇下佢畫啲乜嘢？你居然將個風華絕代、婀娜多姿、美麗動人嘅石榴枝畫到咁嘅衰樣！對唔住，我學下嘢咁解嘅啫，你俾翻我先。嘿，你冇天分就唔好畫，仲學人畫嘢。我冇辦法唔俾你開下眼界啦，學嘢啦！呢先叫畫。真係強中自有強中手，一山還有一山高，小弟甘拜下風。嚟，大家鑑賞一下。你而家知道咩叫畫啦？你唔單止偷懶，仲同我爭佢，嚼佢！你唔好打啊！再唔停手，我就話俾夫人知。好啦，停手！我俾面槍啫，我哋走。喂，你死得未啊？未，我一日未將隻紙要親手交俾秋香姐你，一日都唔可以死。秋香姐，我哋走。冇咁容易，累我哋冇得玩紙鷂，打佢！好在我拼命咁護住塊面，咁個英俊嘅相貌亦得以保存。今晚就揾機會向佢來表白，看你個秋香對我動情，不動情。哎，邊個打我啊？係個風華絕代、賣人驚豔嘅石榴啊！係你？我同你無冤無仇。我打㗎！點解？點解？因為你抵打，你偷畫我、暗戀我嘅事，而家係人都知啦。我仲邊有面目見人啫？我死都去白啦！都好嘅。你而家好頂啦！你想同我一齊試做對同名嘅鴛鴦？呸！我都冇話接受你嘅愛。石佬姐你誤會啦，其實我對你就如同對我自己親生阿媽一樣咁尊重。阿媽，你居然愛上自己個媽！天啊！呢咁大逆不道、喪盡天良嘅事，實在太刺激啦！未試過㗎，我有少少緊張啊！快啲啊！唉，石佬姐你癲咗咩你㗎？咪再多講啊，做啦！唔好因為我係嬌花而鏡住我，全力啦！一嚟就整件咁醜樣，真唔老禮。踩得好，大佬，講聞春夏秋冬四香，個個都貌美如花，尤其係嗰個秋香添，簡直靚到攞膽啊！秋香梗係益大佬啦。咁啊當然啦。大佬啊，呢度點啊？殺咗佢啊？誒，呢對狗男女都可算係同道中人，打暈佢算啦。好啊！誒，四位莫非就係名震江南嘅四大淫俠？冇錯，我哋就係東淫西賤南鹹北濕。喂呀，好，實不相瞞，其實小弟我亦係人稱玉樹臨風勝潘安，一樹梨花壓海棠嘅小淫蟲周伯通。未聽過啊？誒，呢位小兄弟啊，佢連咁入嘅都肯上，小淫蟲呢個稱號真係當之無愧啊！啲小意思啫，再入啲我都試過。哇，我真係再嗌你聲大佬啊！不敢當，不敢當。正話我聽幾位講，話想入去鹹濕下個秋香。啊，咁係啊，唔嫌棄等我嚟帶路嚟。啊，你想執二攤啊？咁你排第一啦嚇！多謝多謝。抹乾淨鞋底，唔好留低腳印。咦？點解兜下兜下唔見到個小淫蟲嘅？快啲揾佢翻嚟帶路。揾到啦！927，你入嚟做咩啊？不得了，秋香姐，出邊有幾個淫賊想嚟鹹濕你。我真係好驚啊！
咁而家點算好啊？好在我已經暫時引開咗佢哋。華府咁大，要揾到嚟都唔係咁容易嘅。不如點解你流緊鼻血嘅？就係俾嗰幾個淫賊打傷，但係呢啲小意思嚟啫。為咗救秋香姐你，我死又何妨呢？你而家嗱嗱聲跟我去笪冇人嘅地方匿埋再算，以防萬一。等我出去睇睇先。唔緊要唔緊要，我冇事。企度，你自己咪就係個淫賊咯。嚴格嚟講，我都係賊，不過唔係淫賊。你可以稱我為一個偷心嘅賊。我唔理你係咩賊，請你唔好在我面前整蠱做怪，只會令我更加討厭你。秋香姐，當你發覺你冤禮緊我嘅時候，一定會好傷心、好後悔。咁又何苦呢？都係快啲跟我走。蘇開，如果真係有賊嘅，點解唔話俾夫人知偷入嚟我房做咩啊？你咪恃住讀過2年書，就周圍輕薄啲無知女子。我話俾你聽，男人窮唔緊要，最緊有骨氣、有才學。好似你挺人，就算讀寫一世書，只不過係廢物。講得好，我作為一個男子漢，聽到呢番對白，好應該打到你爆光。但係我唔會咁做，可能你講得啱，我真係一個廢物都未。你真係廢物都不如，應該叫你做狗賊。好一句狗賊，睇嚟你真係好憎我。既然係咁，秋香姐何苦對我三笑留情？有咩？我係對你笑咩？嗱，又嚟啦！就算我真係對你笑，都係笑你個白痴啫。原來落花有意隨流水，而流水無心戀落花。對唔住，係我自作多情，但係出邊真係好危險，你自己千萬要小心。點解你世界咁多無聊嘅廢物嘅？唔通只有唐伯虎至稱得上為男子漢？只有真正嘅男人先能夠寫出咁靚詩句：桃花塢裏桃花庵，桃花庵下桃花仙，桃花仙人種桃樹，有摘桃花換酒錢。別人笑我太瘋癲，我笑他人看不穿。不見五陵豪傑墓，無花無酒鋤作田。果然係好詩。企到咁高做咩你？唐伯虎嘅詩由你把口讀出嚟，簡直係一種侮辱。你冇資格讀佢嘅詩，你即刻同我啦！小心出邊危險。秋香，我總算明白你嘅心意。方師，你實在太過分啦！你再唔出去，我就唔客氣吓。唔好俾我出絕招啊！秋香，你實在太衝動，但係好難怪嘅，年紀仲細，但係我真係好喜歡。十字追魂棍，事到如今，冇辦法再隱瞞。你聽清楚，其實我就係唐伯虎。唐伯虎點睇？你係唐伯虎，我就係觀世音啊！攞你命！哎呀，咁大力飛落嚟嘅，你個小淫蟲，簡直係大鹹濕啊！死死啦，大佬！大佬，捉賊啊！捉賊啊！有賊啊！捉賊啊！捉賊啊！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哎呦，對晒同學，吔屎啊！武狀元，呢幾個賊係點入嚟嘅？夫人。講啊！夫人啊，我見到9527同呢幾個人一齊㗎。日防夜防，家賊難防。
將佢哋一干人等送官治理。係冤枉夫人。夫人啊，我頭先喺地下執到本書喎。混帳！呢本《唐人詩集》係邊個嘅？我講過好多次，華府之內絕對唔容許有唐伯虎嘅物件出現嘅。呢本書到底係邊個嘅？快啲自己知認咯！秋香係邊個嘅？夫人，我快啲講。夫人，細佬知道係邊個嘅？講啊！係細佬嘅，要懲罰，請你懲罰埋細佬。冇狀元。係夫人，攞你細佬出嚟。夫人，細佬嘅意思正是小弟。既然係咁，好，拉佢出去斬成肉醬餵狗。唔好啊！實情我只係想引多隻賊嚟救阿秋香嘅啫。夫人，我唔理你同嗰幾隻賊有咩關係，身藏唐人詩集已經係死罪，抬佢出去。夫人，請聽我解釋啊！仲有咩好解釋啊？稟夫人，小人本住在蘇州嘅城邊，家中有屋又有田，生活樂無邊。點知個唐伯虎佢橫蠻不檢點，勾結官府目無天，巧取豪奪我家田。我阿爺同佢反面，都慘被佢一棍來打扁。我阿嫲鬧佢欺善，更被佢捉了去唐府，強姦了100遍100遍，最後仲懸梁自殺慘無邊。佢還將我父子逐出了家園，流落到江邊。我為求養老父，只有獨自行乞在廟前。點知個唐伯虎佢實在太陰險，知道此情形，竟派人來暗算，把我父子狂毆在史前。小人身壯健，殘命得流傳。可憐老父嘅魂歸天，只因根難填。為求葬老父，唯有賣身為奴咁作賤。一面勤賺錢，我一面讀書篇。發誓不公明顯，手刃仇人意志堅。從此唐人詩集伴身邊，我永記此仇不共戴天。太刺激啦！我真係忍唔住要讚佢。唔得，我唔可以表露出嚟嘅。但係呢種感覺真係令人有如騰雲駕霧一樣。佢咁感人肺腑嘅自白，居然用到調皮鬼馬嘅數白欖形式嚟表達，再加上節奏感強勁嘅敲擊樂作為結尾，真係聽到我高潮一浪接一浪啊！係啊，佢嗰種洶湧澎湃嘅創作力，就好似多春雨睇來嘅春一樣，成千上萬源源不絕啊！冇錯，我就係嗰條多春雨，我而家充滿力量啦！多謝你啊，九五27。仲未夠感人，睇我表演啊！你哋點解食完飯一定要屙屎？屙完屎仲係要吻？錯！原來你同唐伯虎都有不共戴天之仇嘅。係啊，夫人。夫人啊，呢個奴才雖則係貪生怕死，但亦非一無是處。我見佢出口成文，似乎都讀過幾年書啊。如今書房正欠一個伴讀書童，何不要佢戴罪立功，陪伴兩位公子讀書，咁咪仲好？既然秋香為你求情，就免你一死。從今日開始，我賜你個名叫華勝啦。吓，夫人，呢個名我恐防受唔得起喎。咁啊，咁就叫華安啦。謝夫人。我係都要秋香幫我磨墨噶啦。你係唔係都要同我爭秋香先？我係大佬梗係我噶啦。溝女有分大細嘅咩？你係都要同我練啊？練咪練咯。頂你！哎呀，你插細佬，仆你個街啦！哎呀，大佬你都插，我同你死過。為咗秋香兄弟都冇情講。順利過關成為書童，一切都盡在我掌握中。
越嚟越接近秋香姐，今日嘅心情就確係唔同，確係唔同。誒，兩位公子咧？你條契弟係邊個啊？我係負責嚟陪兩位讀書嘅書童啫。哦，就尋晚拍台拍凳嘈住我哋瞓覺嗰個粉腸啊！正是啊！咦，兩位公子骨骼精奇，能夠服侍兩位真係萬幸。嗯，呢一句説話都幾啱聽，以後就當你係人咁看待啦。去斟茶。對唔住，細佬有三不做嘅。咩三不做啊？我一不斟茶遞水，二不洗衫掃地，三不鋪床摺被啊！咁即係同我哋一樣喎。咁你識做啲咩啊？我曉，嘿嘿，吹口琴、撚肉燒、炒碟靚蜆、焗個蛋撻、占卜星相就觀人於微，風流自命，竊玉偷香，真唔真啊？俾啲本事睇下咧。喺呢度恐防不便示範喎。上宿沙話你作大嘅咧，有本事睇我哋兩個。挑答唔出嚟。若然我冇睇錯，兩位應該係低能嘅。咁都俾你睇得出，我真係佩服到五體投地啊！容許俾我哋叫你一聲大佬嘛。叫唔叫唔相干啊！以後你同我斟茶遞水、洗衫摺被就夠啦。誒，話咪話冇，你兩個跪在地上，所因何事啊？我哋拜大佬喎。區一個書童，何德何能做人大佬啊？再有無德無能，只係開下玩笑，望老師見諒啊！唔係啊，華安，我哋跟硬你㗎啦。年青人，你夠膽叫我啲僆？你邊度㗎？未請教，教上教，先請而後教，後教而先請，先請而先教，後教而後請，再請我就教。唔准教！我本身原籍四水，現為華府首席西賓，手執一把扇。你係咩部門㗎？我原籍蘇州，現任華府一件迷途小書童，門前一對雙花齊眉棍。嘿，你大我啊！哇！我左邊龍，右邊虎，老藕在腰間，龍頭在心口，人擋殺人，佛擋殺佛。冇。嚇！老師你做咩啊？嚇！喂，點解老師咁嘅？阿爹，剛才你唔覺意懟冧咗老師啊？恭喜阿爹，你殺咗人啊！飛呀飛呀！剛才我見到老師玩緊神打上身，以為刀槍不入，點知標唔到銅，入咗。啱唔啱聽啊，太師？啱聽，事實係咁啊係啊嘛。人嚟，抬老師出去。係。你係邊個啊？佢係華安，陪我哋讀書啊。係啊，阿爹。啊，華安，你講得好，立咗大功。小意思。我決定升你做高級門讀書童，以後負責教導佢兩個讀書，知道嘛？謝太師。嗱咁聽住啦噃，好啊，一個華安，兩隻眼，三個姑娘，六隻拉。做咩啊？華安講衰嘢啊！係啊，走姐。華安啊，你係喺度整蠱人咯？冇啊，我念詩啫嘛。念咩詩啊？念唐伯虎嘅詩？當然唔會啦，唐伯虎同我有咁大嘅仇口。你唔使亂講，你呃到夫人呃唔到我嘅。不過嗰個古仔你都覺得幾精彩啊！秋香姐果然冰雪聰明，細佬佩服。咁嗰晚點解要喺我間房模型係唐伯虎啊？你估下？
你估我唔知啊？你一定係識得唐伯虎嘅。當然識啊！咁可唔可以介紹俾我識啫？我咪係咯。哎呀，你唔好喺度講笑啦，我係認真㗎。唉，人稱詩畫雙絕、風流不羈嘅唐伯虎係人都識㗎啦，只不過佢唔識我啫。我話你講得唔啱，風流不羈只係佢嘅表面。我讀過佢嘅詩，喺字裏行間睇得出佢係一個用情專一、真情真意嘅男子漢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我感動到有啲想喊。你嘅觀察力真係驚天地泣鬼神。如果唐伯虎能夠有呢個紅顏知己，真係死而無憾。你呃人啊你？秋香姐，啊？咁你覺得我呢個華安嘅人品又點啫？我覺得你係個傻瓜啦。秋香姐，咁你願唔願意同一個傻瓜喺今晚3更時分柳樹之前一齊研究詩詞歌賦咧？你估？好啊，多謝。唔使客氣。仆街啦！秋香姐，唐伯虎俾武狀元捉咗翻嚟呀！嚇！哇！救命啊！收聲！收夫人咩聲啊？我喺蘇州市集見到呢個人自認係唐伯虎，仲揸住啲字畫喺度賣，我攞翻嚟俾夫人睇睇。果然係唐伯虎嘅手筆。冤枉啊！我都話唔係唐伯虎咯。如果你唔係唐伯虎，點解有咁多佢嘅畫咧？我趁唐伯虎唔喺屋企嗰陣，撻㗎咯。你口口聲聲話自己唔係唐伯虎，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江南4大才子之一，祝枝山如假包換。你唔肯認啊？好，東鄉帶華安出嚟，等佢當面認下佢不共戴天嘅仇人唐伯虎。係夫人。華安。夫人，做咩啊？冇，琴日我講得嘢多，肌肉抽筋啫。你埋去認下佢，係咪你嘅仇人唐伯虎？係。哦，原來係你。超，你咁都認得？切，你化灰認得你啦，你係唐。冇錯，我就係唐伯虎千方百計要迫害嘅死剩種。但唔想死好收聲啊！夫人，因為唐伯虎佢每次行兇都蒙住面紗，所以小人都唔敢肯定佢係唔係。咁啊，咁就寧枉無縱，殺咗佢啦！啊，咪住，呢個人就算唔係唐伯虎，都應該同唐伯虎有莫大嘅關聯，所以留翻條命喺度應該有用嘅。死罪可免，活罪難饒。石榴，你帶佢入柴房，好好看管，任你處置。謝夫人賞賜。喂，你想點啊？帶佢入去。嚇！喂，唔好搞啊！我男仔嚟㗎。嚇！喂，唐兄唔係要殺人滅口啊嘛？收聲啦！而家我靜靜雞放你走，畜猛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喂，華府好食好住，況且我啱啱上咗件天賦嘅極品，我唔捨得走啊！你咪講笑啊嘛？真嘅咧，放咗出面爭到成身債，呢度係最好嘅避難之處啦。有人。你冇事嘛？咩事啊？秋香姐，請問你係咪真係唐伯虎啊？姑娘為何有此一問呢？實不相瞞啊，我好傾慕唐伯虎嘅才華同文采，我好想見一見佢真人啊！你話俾我聽，你係咪啊？冇錯，我就係唐伯虎。點解有聲嘅？畜生嚟嘅啫，畜生咪嘈。秋香姐，今日你我有緣相會，應該可以促膝長談。唐公子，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啊？當然可以，不過為咗表達你嘅誠意，你先答我個問題。首先眯埋雙眼，全身放鬆，
慢慢將你個頭放喺我左肩膊上。唔好緊張，你唔相信我咩？盡量唔好緊張，慢慢將個面挨埋嚟，啱啦，乖啊！忍無可忍。靚仔，我嚟啦！有人啊！喂，小姐邊位？咩啊？趙元家想扮面得咁話老喎？吓？我唐伯虎一介斯文人，你講乜嘢？你正話扯到咁準吓？喂，頭先冇人係扯到盡啫，而家有我。有咩啫？呢一世要同你玩翻一鋪美女與野獸啊！原來唐伯虎係個咁嘅人，華安都比佢好得多。過獎啦，秋香姐。你點會喺度㗎？我嚟及嘢嘅啫，你呢？我都係。哦，咁一齊啊！哇，呢招精彩啊！睇睇，老虎唔發威，你當我冇到？呀！醒多仔啊！多多都有啊！太師，靈王帶住大隊人馬入緊嚟啊！老爺，呢個靈王一向同老爺政見不合，喺朝廷大家都水火不容。今日貿然到府，仲帶咗咁多兵馬，恐防另有所謀。我哋因住佢借啲意發難啊！華太師你好嘛？王爺遠道江南寒舍，我真係受寵若驚啦！唉，太師言重啦。我素聞太師你對丹青有所偏愛，我非常辛苦先至揾到唐伯虎嘅幾張真跡，專程送俾你噶。王爺，唔使囉嗦，師爺，我話啦，係啊，果然栩栩如生，活靈活現。係唔係啊？我最喜歡佢有王者風範，我揾人重新裝裱嘅。你睇嗰種令群鳥低頭嘅氣勢，躍然於紙上，真係不愧遼中之王啊！王爺，咁貴重嘅禮物，我點受得起啊？咁即係唔俾面啫，係咪想逼我發爛渣？唉，王爺息怒。既然王爺今日有途而來，間接都好想開下眼界。好，既然華夫人都係愛畫之人，大家一齊研究下。秋香，你都嚟睇下。係夫人，呢幅孔雀圖論畫本身都有唐人少有嘅妙筆之作，可惜孔雀始終係凡鳥，就算重新裝裱嚟襯托，亦都係無補於事。凡鳥就係凡鳥，斷唔會飛上枝頭變鳳凰嘅。王爺，間接管教無方。如果秋香講得有咩唔啱嘅，請王爺恕罪。王爺，夫人咁講，佢哋一定係收藏咗比我哋呢幅更好嘅唐人作品。係喎，夫人，咁就要攞出嚟俾我見識見識啊！實不相瞞，我哋真係冇唐伯虎嘅畫。豈有此理！你真係全心欺弄王爺。華太師，王爺，畫就冇啦。不過唐伯虎本人呢，正在喺舍下作客。秋香，去請唐伯虎出嚟。係夫人。夫人，唐伯虎到。唐伯虎，我要你即席揮毫畫一幅鳳凰傲耳圖俾王爺欣賞下。好，我就睇下你點樣畫神鳥鳳凰，好過我幅孔雀。如果你畫得唔好，你小命不保啊！唐伯虎，你仲唔快啲畫？大功告成。嗱，
嗱，呢隻神鳥鳳凰啊！唔係啊嘛，分明就係雞仔啄米陀真。啊，爭少少，喺頭度加個光圈，咁啊神鳥啦！豈有此理！居然咁戲弄本王爺！多謝王爺，我一直懷疑呢個人係假嘅，今日喺王爺威嚴之下，果然露出馬腳，抬佢出去。係。蘇文太師才高八斗，我有一個參謀將軍想同你切磋切磋啊！我哋老爺點可以以大欺小呢？係咯，文學切磋嘅嘢冇分輩分嘅。係咯，玩下啫。不過如果你對唔到嘅，唔好怪我發爛渣啊！出隊。一鄉二里共三夫，只不識四書五經六義，竟敢教七八九子，十分大膽。對啊，做咩唔對啊？咁唔俾面，我真係發爛渣啊！俾我試下咧。十室九貧，湊得8兩7錢6分5毫4厘油，且3心2意1等下流。好工整喎！華哥，你真係嚟得好及時啊！在下7省文狀元兼參謀將軍，綽號隊王之王嘅隊穿牆，未請教。細佬讀過2年書，陳世忠一件迷途小書童華安。好，等我嚟會一會你。對唔住，我哋大家惺惺相惜，情不自禁啫。言歸正傳，我哋開始啦。畫圖裏龍不吟，虎不嘯，小小書童可笑可笑。棋盤內車無輪，馬無韁，叫聲將軍提防提防啊！好有嘢！鶯鶯燕燕，吹吹紅紅，處處融融洽洽。雨雨風風，花花葉葉，年年無無朝朝。我真係叻仔！快啲出隊懟冧佢！懟！十口心思，思君思國思社稷。八目相賞，賞花賞月賞秋香。我上等威風，顯現一身苦膽。你下流賤格，露出半個龜頭。我堂堂參謀將軍會輸俾你個書童？冚家產泥齊種樹，儒家祠堂多膠魚，魚肥果熟麻撚飯。你老母係親下廚。對隊就本為消閒作樂，今日穿長興居然對隊對到我19幾兩月，可謂曠古的金小弟，拜服拜服。華安，呢度冇你嘅事啊！你快啲出翻掃地啦！遵命。王爺，今日我呢個小小書童多多冒犯，令到你發唔到爛渣添。哎呀，真係對唔住啦！好，奪命書生，快啲攞皇上御賜嘅春樹秋霜圖俾太師睇下，係一齊欣賞欣賞。太師，請接話。小心！咁睇唔方便，不如過嗰邊睇咧。咁名貴嘅畫都係收好佢好啲。華夫人，咁快睇完啦，大把時間。啲人唔知有冇危險咧？秋英姐，我哋睇下咯。好，去。夫人你點啊？咩事鬼殺咁嘈啊？唔話你知，秋英姐。我俾人踢咗3腳啊！
歪晒嘅。我俾人踢咗8腳啊！終於有人湊過我啦！秋香姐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中咗30幾腳。鬼啊！鬼啊！嚇！嗰個真係秋香嚟㗎嚇！係啊，佢係俾人打成咁㗎。咩話？唔通係中咗武林中治惡毒嘅？冇錯，係自卑鄙之惡毒嘅面目全非腳。切，爭啲唔記得自己踢，以為撞鬼添。秋香！我頭先做咩？你正話中咗治惡毒嘅面目全非腳，處境好危險。好在我及時用失傳咗嘅絕學還原靚靚拳幫你打回原形，你而家冇事啊！多謝你，還安。唔好客氣啦。我係咪全部還原晒啦？誒，下巴好似仲爭少少啊！咁你大力啲啊！嚇！秋香你條靚咗啊！夫人。華太師，我一片好心攞幅畫俾你欣賞，你不領情不特止，仲撕爛佢。王爺息怒，華安唔係有心㗎。你唔使多講，你毀壞國寶，我聽日告上皇上。我睇你今次仲唔滿門抄襲？等等，王爺正話嗰幅春樹秋香圖，我睇恐怕唔係唐伯虎嘅真跡嚟喎。大膽小書童，你玩我啊！皇上御賜俾我嘅名畫，又點會係假嘅？人嚟發爛渣！咪住！其實真正嘅春樹秋香圖不嬲都藏喺華府裏頭嘅。唔信嘅話，我即刻攞出嚟俾你睇。秋香，跟我嚟。王爺，好，我睇你攞啲咩出嚟，然後先將你哋冚家富貴。華安啊，你搞乜鬼啊？華府點有唐伯虎嘅春樹秋香圖啫？你話而家點算好啦？秋香姐，麻煩你幫我磨墨啊！唉，而家冇辦法啦，咁啊，快啲幫我磨墨啊！嚇咩啫？快啲幫我磨墨啦！我唯有憑自己記嘅話，但係唐伯虎畫已經咁高，我點模仿得到啫？只希望寧王佢唔識貨，可以瞞天過海啦。冇可能嘅，寧王又點會唔識唐伯虎嘅畫先得㗎？華安啊，呢次闖咗大禍啦，自己性命難保，亦都會連累華府㗎。咁而家點算好咧？你都係走吧啦，冇人啊！你快啲走啊！你畫㗎？係，有個時期我係靠畫同人嘅假畫為生。呢幅春樹秋香圖我畫過8、9幾次，熟晒㗎啦，希望可以過到骨啊！你都揾食架生，緊要隨身攜帶啊！但係你點可以畫得咁快嘅？今次算慢㗎啦。呢幅先至係唐伯虎嘅真跡啊，王爺！你話真跡就真跡㗎啦，有咩證據啊？唔啱啊，王爺揾個專門人才嚟驗驗至講咧。對穿牆，嘿，未死係嘛？未死就過嚟驗下幅畫，嚟。喂，得唔得㗎？搏搏啊！王爺啊，呢幅真係唐人嘅手筆喎。嚇！你有冇眼花啊？冇可能嘅，睇真啲，睇真啲。的確係真㗎，不過啲墨跡好似未乾咁嘅。近排回南天市濕氣重啫。係濕氣重啊！死啦！王爺亦都太唔小心啦。皇上御賜嘅話都會俾人調換，若然驚動到皇上，恐怕係死罪。不過念在大家朋友一場，呢幅畫就送咗俾你啦。以後啊，你小心保管啊，唔係啊，又俾人調換啊！王爺，今日有高人喺度，不宜久留啊！好，我哋走。咪住，王爺，
你咪話咗要發爛渣嘅，唔記得咗啦？啊！好。問你怕未？頭先你做咩唔大開殺戒啊？王爺，頭先個書童唔簡單嘅，我差啲係領嘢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又話書生奪命劍威力無窮，天下第一嘅，而家少少一個書童就畏首畏尾。王爺，就係因為書生奪命劍威力驚人，小人恐防誤傷王爺噶嘛。我今次啊，俾你丟晒架啊！走！王爺，小人以性命擔保，3日之內等我回復元氣之後，同你發佢爛渣，攞太師人頭翻嚟。係啦，仲有嗰個華夫人，仲有個書童，仲有個秋香，橫掂都係啦，你個冚家富貴啊！係，小人遵命。大佬啊，舒唔舒服啊？幾好啊！大佬啊，我收到風，你尋日有一招還原靚靚拳，技驚四座，可唔可以幫我哋個樣揼翻靚啲啊？係啦，兩位已經貌若天仙，唔使再揼啦啩。靚邊度有人嫌多㗎？唉，唔該幫我斟杯茶先再講啦。有冇搞錯啊？你講唔該，服侍大佬係天經地義㗎嘛，你有咩理由講唔該啊？講唔該即係唔當我哋係靚啫，你令到我哋會好失落，而導致內分泌失調、大小便失禁，話唔定大督屎落你個頭就大家都唔好啦。喂，我講聲唔該啫，唔使賴屎咁大話。你咪笑喎！哇嗱，而家講真㗎。明白，你攞條廢柴躝個攞杯茶過嚟。係咯，咁先係㗎，大佬。多謝大佬。梁做咩啊親？去邊啊？去斟茶咯。你哋出去先，我有嘢要同華安講嘅。哦。坐啊！夫人請。華安啊，你立咗大功，呢度有杯千年人參茶，好有益㗎，飲咗佢啦。華安，唔該晒，秋香姐。唔使客氣，趁熱飲啦。以你咁好嘅才華，應該考取功名至啱嘅，點解會喺我哋華府做下人呢？夫人，功名於我如浮雲，在下一啲都唔稀罕。況且呢度有夫人同埋秋香姐對我咁好，我留喺度做死一世都抵啊！好一個風流才子唐伯虎啊！夫人咪同我講緊嘢嘛？仲詐底，憑你高強嘅武藝、詩畫嘅才華，都估到8、9成啦。我同唐家雖然有仇，不過尋日你捨身相救，夫人假假地德高望重，斷唔會恩將仇報嘅，係咪認咗佢咯？莫講我唔係，就算我認話係，夫人你到時反口，我都吹你唔脹，亦掹你唔長啊！你真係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你我明，不過今日唔認，總有一日要認㗎。咁聽日先。咁串。係。哦。我仲諗住，如果你認呢，就將秋香許配俾你添。夫人係咪啊？講過嘢冇得唔算數㗎。冇錯，我就係美貌與智慧並重、英雄同俠義嘅化身唐伯虎。夫人，多謝。夫人你冇錯，係我反口啊！對於你呢種人，我宜得你快啲死啊！夫人，有事慢慢講。何必動刀槍呢？你而家求我啦咩？唐天豪，你呢個負心人，當然我殺你唔死，今日我就要殺咗你個仔，都可以泄我心頭之恨。唔好怪我坦白啊！就憑你一件番薯幾件蛋散，就想攞我唐伯虎個命，會唔會開玩笑咗少少？我話俾你知，頭先你飲嗰啲參茶，我已經落咗天下第一奇毒，一冚包散。天下第一奇毒，幾時輪到你哋一日冚包散？應該係我哋唐家嘅含笑半步釘至啱。廢話，我哋一日冚包散係用7種唔同嘅毒蟲，再加埋鶴頂紅提煉7749日而成，無色無味，殺人於無影無蹤。我哋含笑半步釘係用蜂蜜、川貝、桔梗，加上天山雪蓮配製而成，無需冷藏，亦不含防腐劑。除咗毒性猛烈之外，味道仲好好添。食咗一日冚包散嘅人，一日之內會武功全失，經脈逆流，胡思亂想，以致走火入魔，最後會冚包散晒而死嘅。冇錯啦。而食咗含笑半步釘嘅朋友，
顧名思義係不能行前半步或者面露笑容，否則亦會全身爆炸而死。實在係居家旅行，殺人滅口，必備良藥。係咧，唔知喺邊度可以買到咧？哈！呢位老細你有運啊！我呢度啱啱就有一粒。呢粒爛嘢勁得過我嗰粒。失禮，普天之下我粒最勁。講嘢啊，講到會轉彎都得㗎啦。唔信啊？夠膽拍一粒試下。你睇死我唔敢拍係嘛？就係睇死你唔敢拍，我就拍俾你睇。拍咪拍咯。拍！你個死仔啊！嚟啊！係啊！拍！夠姜嚟拍，唔好講咁多嘢嚟啊！睇住嚟。即刻嚟啊！快啲嚟啊！你當我白痴啊？戇居啊？拍！吔啦！你唔戇居，係笨實啲啫。大家都中咗毒嘅時間，不如攞解藥出嚟交換當無數咧。你個撲街仔啊！你拋我啊！夫人搏唔過啊！你條命咁矜貴。一嚟帶佢去柴房，鎖度等死。係。夫人，請你手下留情啦，後邊兩把驅傷。唔使講啦，切，區含笑半步釘，難得到我咩？最多唔笑唔行啫。哎呀！秋香，唔好嘈啊！我喺夫人個練功房嗰度偷咗好多藥出嚟啊！你睇下邊一種可以解到你啲毒啊？要你冇啲咁嘅危險，華安真係過意唔去。仲話自己係華安啊？其實嗰次你畫春樹收傷圖嗰陣，我已經知你係唐伯虎啦。但我估唔到你夠膽喺夫人面前承認自己嘅身份。秋香，其實我做所有嘢完全都係為咗。我有個問題想問咗你好耐噶啦，你可唔可以答我啊？咩咧？唐伯虎係咪你花名嚟㗎？唔係花名，點解咁問？伯虎，點解你阿媽幫你改個咁戇居嘅名嘅？你唔想答唔好勉強啊！多謝。咁你中意啲咩顏色啊？都好多㗎喎，不如黃色啦。黃色？呢隻黃色啊？係。咁怪之得，你成日都跟住我啦。你平時除咗畫畫之外，仲有啲咩嗜好啊？冇乜特別嘅，都係睇下書啊，聽下音樂啊，吹下簫啊咁。你會吹簫？係啊。你會吹簫咁厲害㗎？我得閒教你啊。好啊。你身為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會唔會有好大壓力咧？我呢條問題問得好，壓力咧講真都相當大，所以我一得閒咧都成日去旅行減下壓啊，咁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含笑半步釘呢隻毒藥係咪你發明㗎？邊有呢隻毒藥嘅？我老作嘅啫嘛。你咁抵死啊！哇！你揾咗咁耐都冇解藥未啫？冇真係啊！咁唔好彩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其實你怕唔怕鬼㗎？唐伯虎真係可惡，800里我跳足幾日。夫人，既然你都冇中毒，不如大事化小，放咗唐伯虎啦。秋香，我念在你係我最寵愛嘅丫鬟，如果換咗第二個，我一早就將你趕出華府啦。以後都唔准再喺我面前提唐伯虎。夫人，即刻躝出去！秋香跟隨夫人多年，夫人待我恩重如山，今生今世報答不盡。秋香今日不孝，大膽請夫人放過唐伯虎一命。秋香願替唐伯虎受罪，任由夫人處置。秋香，你大膽啊！秋香姐，起身啦！姐，嚟啊！如果夫人唔答應，我係唔會起身。夫人，我決定咗嘅嘢係唔會改變嘅。夫人，做咩啊？一個二個做咩啊？夫人，我哋同秋香姐情同姊妹，求你網開一面，答應秋香姐啦！冬香，求下你咁即係算咩啊？人嚟拉佢哋出去！夫人，冇狀元，你死咗去邊啊？大膽
膽奪命書生，夠膽喺度搗亂。華太師居然夠膽得罪我哋王爺，上次你大名，今日我要將你華府殺個雞犬不寧。華府唔到你喺度放肆。快通知太師啦！做咩？跟我嚟。發生咩事啫？嚇！奪命書生大開殺戒，奪命書生，出面好危險，你快啲走啦！咁你咧？唔好理我，走啦！喂！夫人待我恩重如山，就算發生咩事，我都要跟住夫人㗎。你開門先啦！華安，啊！我愛你。你講咩話？秋啊！秋啊！快啲幫夫人走啦！你走去邊啊？秋香，快啲叫華安嚟幫手啦！只有佢先可以頂得住嘅咋。華安已經走咗啦。嚇！華安咁冇義氣。阿爹，娘親都走，我哋都教咯。哦。夫人。咩安呢？係唐伯虎，小心啊你嘅毒未解㗎。放心，解藥我已經喺練功房度揾到，我仲趁住有少少時間沖咗個涼，換埋套衫添。奪命書生，當年你用計打贏我阿爹，唔知而家可唔可以打贏埋我呢？哦，原來你就係嗰個死剩種，唔怪之得咁熟口面啊！今日我就要為先父報仇，我哋唐家霸王春要重奪兵器譜上嘅排名。你老豆戇居，你仲戇居，明知冇咗槍頭，你仲要篤吓？邊個話冇槍頭篤得㗎？我呢招已經練到唔使槍頭都篤得入，抵輸啊，靚仔！從今開始，我哋唐家霸王槍重奪兵器譜排名第一位。華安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，你咧？係太好啦！你及時出現，真係令我太感動啦！唉，唐伯虎，你救咗我哋華府上下，我都唔知點報答你至好啊！太師無需客氣，我只係有一個要求。你唔使多講啦，你中意秋香啊嘛，我就將佢許配俾你啦。好嘢！哇！乜咁多新娘響樹嘅？唐伯虎，我雖然應承將秋香許配俾你，不過有條件，
睇下你嘅做法啦，你可唔可以喺20個新娘裏頭選中秋香？華文點選時間以1炷香為限，即時生效。點選規則如下：1. 點選人不准超越黃線觀察新娘。2. 所有準新娘不准發出任何聲音，違例者當棄權論。3. 不准使用任何物件接觸準新娘之身體或衣物。禁止。如果喺時限之內你唔能夠點中秋香嘅話，咁你就輸咗。咁秋香就歸我2個仔華文華武所有。大佬，我哋執死雞啫，唔好見怪啊！夫人，日光日白，好心玩少我一陣。唐公子何出此言啊？喺啲咁嘅規則底下，我有乜可能點中秋香？我唐某本住天地良心，對秋香係一往情深，義無反悔。點解係都要一而再，再而三咁為難我？唐伯虎，你唔好唔記得，當初係你話家境清貧，甘願到我哋華府為奴為僕。嗱，仲有契約為憑，但係你實在為咗溝女，似乎係你玩我哋在先喎。邊個啊？份契約嘅第一行頭4個字，唔該你打橫睇睇。我為秋香？冇錯，我為秋香。我一早已經表明來意，係你哋未夠班睇唔出啫。你唔好懶醒，你捉我自失啫嘛！我係要玩死你！想玩我，讀多2年書先啦！我而家就係要帶秋香走，睇下你哋有冇人攔得住我。試下呢度華府，你敢亂嚟？我叫太師稟告皇上，日月他連全家冚家產。你個八婆背信棄義，卑鄙無恥！鬧我八婆，死！仆街啊！哎呀，我頂你個肺啊！你拉住我！打我呢個弟弟！手停手！唉，唐伯虎，秋香始終係我哋華家嘅人，你想娶秋香做老婆，係要依翻我哋華府嘅規矩嘅噃。嗱，嗰支香都就嚟燒完啦，你快啲諗翻個好橋辦啦！好，我唐某今日就使出生平所，誓要點到秋香為之，氣吞天下。神掌第一式，隔山打牛。唔係呢件，再嚟。以反之目。打馬嚟。唐伯虎，你唔死得嘛？如來神掌，話立場就真。係你逼我出絕招嘅。龜波，好強嘅氣啊！氣，佢嘅戰鬥數值竟然去到8、9幾萬啊！唔通係超級殺馬人？嚇！攻！咩話？點啊，唐伯虎，你有張良計，我有過牆梯啊！你老母你出術陰我？你老豆我係陰你啊！你吹啊！小喇叭，打我你個粉！支香識咁滯啦，注定秋香嫁俾我2個仔啊！嗰個唐我真係注定要孤獨一世。天啊！
笑我太瘋癲。我笑他人看不穿，不見五陵豪傑墓，無花無酒鋤作田。我知啦。時間到啦，啱啱好啊！秋香，大佬啊，我有我廉恥啫，你做乜差嘢反應？我冇做反應啊，我急尿打尿震啫嘛。有冇刀仔響身？做咩啊？想自殺？唔好啊！你係都同我動埋火先咯。俾我死咗佢啊！靚仔，連我條女石榴你都咁掂，你條女喺嗰邊啦。唉，快啲去拜堂啦！嚟，執緊啲，咁先似樣噶嘛嚇。拜堂啦，嚟得啦，就喺度啦，開始拜堂噶啦。秋香，唐伯虎通過咗咁多重考驗，我相信佢係真心愛你。我而家將你許配俾佢。多謝夫人。唐伯虎，你好滿意啦？仲有咩要講啊？人生大起大跌得太快，實在太刺激啦，搞到我少少急尿添。急尿就未必，針急洞房啫啩。唐伯虎，唔好枉費我哋一番心血，以後要好好地對秋香啦。夫人，我仲爭啲怪錯咗你添。一日大佬，一世都係大佬。我祝你哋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多謝你哋。秋香真係幾經波折啊！好在終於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嘿，恭喜恭喜喂，唐伯虎，你老婆紅唇玉滴，面泛桃花，仲即刻啜啖先。嚟！咪住，踩翻板先嚟。嚇？咁都唔識？咁麻雀天九，識仔翻得15嗰啲是但識飯啩？